各位，今日清明節，咁啊，我哋開架車嚟到呢度係西貢碼頭，嚟到啊人頭湧湧啊！呢度係巴士總站嗰個位置。嗱，咁我架車咧就本來想話泊喺露天停車場嗰邊，但係嗰邊咧哇排大長龍啊，所以走咗嚟呢度。呢個停車場咧就好窄嘅。少不免都唔會嚟啊，因為嗰邊太多人排隊，所以走咗嚟呢度泊位。華茂嘅停車場啊！哇！呢度係西貢紅記啊！今日嚟呢度食午餐啊！今日係清明係嘛？係啊，清明節好多人啊！好多人啊！西貢，唉，我哋喺歐晒嗰度食啊！咁啊，而家叫咗個2人套餐，咁啊，另外咧就叫咗點心。呢個咩包？呢個合桃糕啊，同馬拉糕，呢個糯米雞2隻，呢個鯪魚球，呢個咧就粉果啊，鯪魚球，另外仲有呢個，哇！你哋今日係咪好肚餓啊？你睇下嗱，呢度今日好多人啊！歐晒都咁多人啊，真係好嘢啊！對面係西貢啊！上次嚟呢度食個套餐幾好，今日走嚟呢度食。我哋咧就喺出邊呢度飲茶，咁啊見到咧就有一班人，好似嗰啲泰國嗰啲高僧，不過好似係嗰啲白種嗰啲外國人嚟嘅，咁咧就喺度遊行咁樣。咁啊，唱嗰啲歌我都唔敢肯定係泰國定係咩教啊。咁啊，幾熱鬧嘅。咁啊嗱，有個茶客打招呼嘅走埋，同個茶客咧就喺度好似喺度跳舞添，唔知。咁啊嗱，就係呢班啦，應該係嗰啲泰國嘅教會嚟嘅。呢一個咧就係豉椒炒聖子，近鏡就覺得好大碟，一離遠睇咁好大，唔係好大碟，係兩隻大聖子嘅份量。唔係原來即係其實好多嘢咧，佢嗰個因為咧2人套餐，所以個扇貝咧係得2隻嘅啫。嚟咗碟生菜，冇啦咁多，套餐嚟嘅，套餐係咁多噶啦。呢一個咧就係龍蝦伊麵啊，咁呢個咧就份量唔係話咁大，2人就差唔多噶啦。呢個套餐咧就係500幾蚊嘅。咁我哋好啦，一陣間睇下仲有啲咩食啊。呢個2人套餐嚟咗個鮮甜咕嚕肉。個份量都唔錯喎，其實咧4個人都夠食啊呢個。我哋今日咧就3個人喺呢間紅記海鮮酒家食咗呢一個套餐啦，2人世界套餐咧就538，另外叫咗啲點心全部咧就合共783蚊就唔算貴啊，有海鮮食。呢度西貢碼頭嚟啊！我哋今日嚟呢度食午餐，同埋朋友食咗成700幾蚊啦，而家食飽啦，諗住行下呢個碼頭啦。今日真係好多人，平時好多人因為3日假期香港。我哋而家四圍行啦。西貢碼頭冇啦，嗰度冇啦。請各位支持訂閱、點讚同埋俾個 like 多謝各位收睇祝大家行好運。